單位開積1046尺，呈橫廳嘅設計嘅。我哋睇一睇個客廳嘅景觀先。我哋再望一望露台嘅景觀。日頭個景觀會唔同啊，因為而家拍攝嘅時間呢係晚上6點幾。咁呢邊就客廳啦，咁啊大門口嘅位置啦，咁呢邊就飯廳啦。我哋望一望個廚房。入邊有個工作平台同埋工人套房。呢個工人房。咁我哋出返嚟呢，就會睇第一間嘅睡房咯。咁呢間睡房嘅對面呢，係一間多用途房嚟嘅。呢邊都係睡房。咁佢3間睡房同埋客廳呢，係同一個海景嘅景觀嚟嘅。最後我哋就會睇主人房。主人廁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參觀呢個單位，請聯絡我中原地產營愛分行 Ricky Yu。